我哋咁早嘅。
阿 James 入緊嚟，等一陣。James 入緊嚟，James 入緊嚟，個人生嘅我哋係嚟咗啦，James 嗰啲已經到咗啦。Hello，唔緊，唔好意思啊，啱啱行開咗，等我先啊。頭先未有聲喎。而家冇聲咩？有啦，有聲啦。唔好意思，啱啱行開咗，喺手間。咁啊，你先啊。喂，今日我機係最遲入嚟啦，唔好意思。咦，等我攞翻啲嘢先。好啦，Hello，咁啊，都快啲開始啦。咦，先啊，就係確定乜我喺度叫，唔知大家有冇聽到啊？好，我哋今晚咧我哋主題係講我哋 MBTI 唔同人格點樣樣嘅賺錢天賦。OK，咁問下大家，知道呢度邊嘅人先？係咪大家都知道自己 MBTI 係乜嘢？嗱，基本上咧，我今晚講天賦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如果係MBTI 咧，你哋見到得16個人格啦嚇。一般嚟講咧，我哋會講四大類係啦。四大類包括乜嘢咧？包括係 SJ 啦、SP 啦、NT 啦、NF。咁呢四種咧，其實有好多人會去睇嗰啲咩 E 同 I 啊、J 同 P 啊，嗱呢啲咧通常係最好討論嘅，因為咧 E 同 I 同 J 同 P 咧喺日常生活當中咧係最容易見到分別嘅。OK，咁而喺溝通當中啊，即係譬如我同人傾偈溝通當中咧，S 同 N、T 同 F 咧就最容易分到嘅分別嚟嘅。OK，咁所以咧好多人佢哋會用一個英文字母去分別對方嘅唔一樣，但係如果你話真正核心啲嘅想法，就會用氣質層去分類嘅。所以通常咧，如果你話你做完一個 MBTI，你自己唔係好肯定你個性格係乜嘢，譬如話可能係我係 ENFP 定係 ENTP 咧，或者可能我係 ISFJ 定係 ISFP 咧，即係舉例咁樣樣分別。咁我哋就會用氣質層去區分，而氣質層區分咗之後咧，你就會發現性格係完全唔一樣嘅，而最重要就係你哋嗰個核心價值係完全唔一樣。而基於你哋嗰個核心價值嗰個性格完全唔一樣咧，你哋嘅傾向性，你哋對於嗰個你內在最重要、最重視嗰樣嘢咧，係會有所不同。咁所以呢一樣嘢咧，會驅使緊你會唔會擅長係用緊你嘅天賦去賺錢。咁啊，首先咧，所以我今日咧會講一講四種氣質層佢哋嘅賺錢天賦係乜嘢，或者係點咁講啦？我點樣樣可以發揮到我自己我個性格入面最可以揾到錢，或者我最適合做啲乜嘢去揾錢嘅？OK，咁啊，睇下先啊，有冇人唔知道自己今日係乜嘢嘅氣質層嘅？如果你可以知道氣質層，譬如話 SP、SF、SP、SJ、NT、NF，你可以喺個聊天室入面咧打咗你自己嘅性格氣質層出嚟嘅。睇下大家個氣質層係乜嘢先，我可以比較因應到你哋自己打出嚟嗰個氣質層，去話咗俾你聽，其實你哋係適合做啲乜嘢。新界，新界即係 NT 啦，係咪啊？跟住 NF 係啦，可以打出嚟嘅。如果你知道你自己嘅性格氣質層係乜嘢，知道你自己 MBTI 係乜嘢，冇啦，得3位，其他啲唔方便打字。
SP 係啦，NF、NT、NT me NT ME 唔係氣質層啊，NT 係啫。你可以將你自己個氣 NF 係啦，將你自己個氣質層打出嚟，你都幾多 NF 人？哦，未見到 SJ 人喎呢度，今日 SJ 未上線，我見到 NF 比較多啊。咁我講 NF 先，身邊充滿 NF 人。OK，嗱我先講咗 NF 先，SP，NF 咧係一種其實咧 NF 係一種佢哋對人嘅關係係比較睇得密切，即係佢我可以咁講就係話，佢哋係一個幾會想幫到人嘅一種性格嘅人嚟。因為我譬如包括我接觸好多 NF 人咧，佢哋好多時佢哋做某一件事嘅動機都係為咗係覺得呢個人好想幫到佢，可能同人有關係嘅時候都係好想幫到佢。所以咧，如果好多 NF 人咧，佢哋天生佢哋嘅工作就可能會做一啲可能同社工啊有關係嘅嘢。咁啊，我可以講一講唔同類型範疇嘅工作係，如果 NF 人會係點樣樣去做，甚至我再講乜嘢類型嘅工作可能會揾到多啲錢。咁啊，首先NF 人係同 NF 人咧做人嘅關係嘅工作係會比較好嘅。even 佢 I 或者係佢係 E 都冇關係嘅，係啦。咁啊，而睇先啊，咦咦，係咪有人彈得出去？睇下先，咦，應該冇問題㗎，我呢度冇問題㗎，可以入到㗎。咦，又係破歌入到嚟嘅。OK，嗱咁啊佢對人，佢因為佢中意幫人嘅，而且咧佢嘅同理心係特別強。OK，咁啊，NF 人多數因為會做啲幫人工作，一係咧佢就對於一啲靈性上嘅嘢係有興趣嘅。譬如話譬如包括我 MBTI 都係一個靈性上嘅嘢嚟嘅，係啦。譬如性格學啦，佢對於人探索人係比較有興趣嘅。而且係身心靈啦，各方面嘅嘢咧都係有興趣。所以如果你話特別係而家，特別係而家嗰個而家嚟緊個九運啦嚇。NF 人咧做乜嘢最揾錢咧？做一啲身心靈嘅嘢係最揾錢嘅，係啦，因為而家係有呢個需要。所以咧，如果你話我係 NF 人，如果我接觸一個身心靈嘅項目，係容易揾錢，因為嗰個市場需要係大。你而家去做啲咩揾錢咧，都好睇個 market 嘅。咁第二樣嘢就係睇你嘅天賦啱啱去做呢樣嘢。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做身心靈，我係一個打工仔，咁就比較難揾錢。所以如果你做身心靈咧，應該係做一啲關於自己可能係生意老闆啦，或者係 partner 啊，會咁樣樣會好啲。咁所以呢個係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咧就係 NF 人咧，因為佢哋嘅同理心強，所以咧佢哋係可以透過人脈去揾錢。即係如果你話我身邊嘅人脈係好嘅，係靚嘅，佢哋係會更加容易可以幫到你去喺人脈上面去成就你。因為 NF 人本身咧，佢哋嘅朋友會比較多，而且咧佢哋係願意去同朋友交心嘅。當然，如果你話 INF 嗰啲咧，就可能會比較難啲，因為佢可能自己比較 I 係啦。咁 J 同 P 有冇分別咧？都有嘅，因為咧 J 嘅人咧，佢哋做事係比較規律噶嘛。所以如果你講揾錢嚟講咧，J 嘅人係會比 P 會好啲嘅，係啦。但係 P 嘅人咧，因為佢哋如果做身心靈嘅關係咧，其實有時佢哋嗰個靈活性咧，又會係有幫助。咁所以我會所以講真一句，如果係 NF 人嘅話咧，喺而家呢一個大環境下咧，我會首推你哋係做身心靈學。咁啊，第一樣嘢，但係唔等於所有 NF 人一定對身心靈有關係有興趣，唔等於。咁但係另一樣嘢就係咩咧？你可以做一啲去幫到人嘅生意。咁啊，其實坦白講啊，所有生意都可以幫到人。
你係咪一個幫人嘅生意咧？係好睇你用咩角度去睇呢件事。有好多時，譬如話，哪怕去做保險啊，做保險都係一件幫到人生意。哪怕我去做賣嘢，做一個 sales，都係幫到人生意。哪怕我只係做一個賣鞋嘅 sales 啫，我都係一個幫到人嘅生意嘅，係啦。咁你自己去做呢件事咧，你因為你個角度好緊要嘅，你個出發點係喺協助人哋嘅時候咧，其實你會係特別上心嘅。但係如果你嘅出發點咧去揾錢，嗱大家都知道係想揾多啲錢，但係如果 NF 人係好得意嘅，NF 人係如果佢嘅出發點係去揾錢嘅話咧，佢哋係會做得比較差嘅，係啦。但係如果個出發點咧係幫人嘅話咧，佢哋係會做得比較好。所以其實佢哋係佢哋係一個矛盾嘅地方就係咩咧？佢哋係知道要揾多啲錢，佢哋都想揾多啲錢，但係佢哋唔可以衝住揾錢嗰方面去做，佢一定要衝住去幫人呢一方面，佢就會做得好好。即係佢哋會有一個佢哋會有一個想法嘅。個想法就係咩咧？就係揾錢係我幫到人而衍生出嚟嘅一個副產品，佢哋就會做得好。但係如果佢哋係以揾錢去做一樣嘢，但係嗰件事如果係幫唔到人咧，佢哋未必會做得好好。所以呢個就係 佢點樣樣去對呢一件事佢嘅判斷。OK，所以亦都係有可能係一件乜嘢咧？就係可能係如果你而家呢個行業或者你而家做緊呢樣嘢，其實可能明明揾到錢，但係你做得唔好嘅時候咧，可能你未必喺呢個位睇到幫到人嘅價值，所以你就要喺呢度發掘幫到人嘅價值。因為你喺呢度如果發掘到幫到人嘅價值嘅話咧，你就可以用另一個角度去睇呢件事，咁你就會做得好好。嚇，咁呢個係 NF 人嘅特點，所以 NF 人咧亦都有好多時佢哋會比較多去做善事啦、善事啦、義工啦，甚至我識好多 NF 人咧，佢哋係有啲係直頭係會去自己開一間慈善機構嚇，或者係佢哋即係攞香港好似攞888牌去開啦咁樣樣，咁亦都會去做好多去幫人嘅行為。咁你要留意呢樣嘢就係話，因為你嘅人脈咧，其實係好嘅，你幫人嘅心態係好嘅，但係你要留意就係你會唔會容易俾人利用，係啦，因為有啲人咧係知道你哋個容易妥協，容易去幫人，所以佢反而係會容易利用你，係啦。咁呢樣嘢要留意咯。如果你話我要去做一個賺錢嘅嘢嘅話，其實如果你要想做賺錢嘅嘢咧，我可以去話俾大家聽。睇你係一個咩身份啊？你首先你有樣嘢，如果你想真係要做賺錢嘅嘢，我會建議你做嗰樣嘢唔係固定收入嘅，因為如果你做嗰樣嘢係固定收入咧，你基本上你就係等於你係賣時間，即係話咩叫固定收入？譬如打工就係固定收入啦，因為你嘅收入係決定喺你老闆度，你唔好用賣時間嘅方式去賺你嘅錢，無論啲咩性格都係㗎。咁啊，你用一啲咧係叫做咩咧？用可能係如果我做係根據量越多或者人越多，我就可以收入越大。即係譬如話你嘅客戶越多啦，我個貨量賣越多啦，咁呢啲可以增加你嘅收入，而且佢增加呢個量嘅時候，係唔等於會增加你嘅時間嘅話咧，咁你嘅就真係叫做賺得到錢嘅。咁 NF 人咧揀呢個生意嘅時候咧，就一定要係揀，如果你可以有機會喺嗰個產品又好，喺嗰個行業都好，係成就到別人，咁係會對你好好嘅，係啦，即係呢件事係可以幫到嗰個人。有可能你係做緊某一樣嘢嘅時候咧，其實你係幫到嗰個人去改善佢嘅生活，幫到佢嘅屋企，係啦，咁呢啲係你會可以去優先選擇嘅一樣嘢。咁所以嗰個價值對於一個 NF 人嚟講係最重要，特別就係、你最難會去做一樣嘢，就係如果你做呢一件事係需要出賣對方，你係更加係唔會做到嘅，係啦。所以一定係同人係有關係。OK，NF 你做一樣嘢係賺到錢，一定係同人有關係。好啦，咁我講另外一個性格啦，睇下先嚇，有啲咩性格？大家 NF 好啦，都有 NT 有 SP。嗱，我講 NT 先啦。NT 咧就雖然同 NF 係只係爭英文字母，但係 NT 咧佢係以擅長解決問題
佢為主嘅。OK，咁 NT 佢要發揮咧係佢有一個空間。NF 人咧佢有一個特點，佢哋嘅創意好好，佢哋嘅創意係非常之叻嘅。但係 NT 人嘅創意都叻，但係 NT 人嘅創意咧係基於以探究解決問題或者探究因果為準啊。NF 人嘅創意咧就真係靈感來源啊，所以又唔同嘅。咁如果你話 NT 咧，佢可點樣可以發揮天賦咧？就係其實 NT 人咧係比較需要一個 platform 係可以俾到佢有一個可以叫做話事嘅空間，係啦。但係佢話事嘅空間咧，佢唔係要管嘢，佢係要去解決一啲嘅嘢。譬如話可能嗰間公司佢有啲地方佢需要發展，佢需要策劃，咁 NT 人係好適合嘅。所以如果 NT 人佢去做啲乜嘢咧，佢做一啲策劃性嘅工作啦，佢去做啲計劃性嘅嘢咧，佢去做一啲長遠性嘅一啲嘅安排咧，NT 人係特別叻嘅。咁所以如果你話我想揾錢，咁我喺一間公司入面，我做一啲咁樣嘅位置係最好嘅。或者可能如果我假設，如果我係一個假設我係一個啱啱畢業，一個啱啱初出茅廬嘅人，我係一個 NT 人，咁我點樣可以做咧？咁我會建議你去做一啲嘅工作，去選擇一啲係比較有即係叫咩咧？自由度可以俾你去發展你嗰個思維性嘅。會容易啲，係啦。咁所以 NT 人去做呢一方面嘅嘢咧，係會啱啲嘅。佢其實比較怕 NT 人係比較怕去重複做同一樣嘢。所以其實咧，所以一般嘅公務員或者可能一般嘅普通嘅文職啊，或者係佢每一日都係重複做緊一樣嘢，或者可能工廠啊，佢可能你係生產線上面做某一個位，係不停咁 repeat 又 repeat 咁咧，NT 人係唔係好做到嘅，係啦。而且咧，NT 人有個缺點嘅，就係一般嘅 NT 人咧就唔係好中意打工嘅，係啦。因為 NT 人咧有一種會有一種自命不凡嘅情況出現嘅。咁咩叫自命不凡咧？佢唔係覺得即係自己係好似全世界最叻，但係有時咧佢會比較容易喺佢嘅生活當中咧去睇得到有邊啲人咧係真係叻嘅、聰明嘅，有邊啲人咧就係一個蠢嘅，係啦。包括係佢哋唔中意打工嘅其中一個最大原因就係因為好多時咧打工咧係經常會做一啲係重複性嘅嘢。嗱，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好多時佢喺打工上面咧，佢會揾到好多佢嘅同事啦，同事都還好啦，可能係個上司或者老闆咧係比較唔係好聰明嘅，係啦，即係佢哋包括可能係佢哋諗唔到佢諗到嘅嘢啦，或者係可能做咗好多年都係重複咁用嘅一啲好 stupid 嘅方法啦，因為 NT 人係一個追求效率嘅一個人嚟嘅，係啦，佢對於一件事可唔可以做得好，可唔可以做到好有效率，精唔精準，佢哋係比較 care 嘅。但係 NT 人都係同 NF 有個特點嘅，就係其實 NT 人咧同 NF 人有個最大特點就係佢哋又唔係話好睇錢。嗱，呢個就有啲矛盾，因為點解咧？正常如果我今日嚟聽，我想揾錢，其實我係想揾多啲錢，但係佢哋有時係可以接受自己窮嘅，佢哋係可以接受佢而家唔係好有錢，但係我可以做嘅一啲對我嚟講有意義有價值嘅嘢。呢啲係佢哋比較可以願意接受嘅一樣嘢，所以 NT 人咧就係如果佢做事，佢嗰個位置有得佢天賦發展空間，哪怕佢嘅收入並唔係話好高，佢哋都可以接受。咁呢啲係 NT，如果佢會導致佢揾唔到錢嘅盲點，因為有可能係你嘅老闆就係知道你中意做呢啲嘢，但係有機會俾你去發展，但係佢又可以唔使出好多人工俾你。係啦，但係 NT 咧，如果你係自己做老闆啊，你自己去開門生意，你自己去策劃，自己去 plan 你嘅計劃，咁你係有機會做到好大嘅。所以你見好多世界嗰啲首富啦，市面即係好多首富級啊，都係 NT 人嚟嘅，係啦。咁但係 NT 人咧，佢有一個弱點就係咩咧？佢親力親為做事咧係比較弱嘅。咩叫親力親為做事咧？即係話，如果你話
淨係一次半次冇問題喎。但係如果你要長期都係自己落手落去做咧，佢其實係未必有 S 類型人做得好嘅。嗱，依家我會講 SP、SJ 啊。咁 NT 人佢唔係話唔落手落去做到嘅，但係佢一定係冇 SJ、SP 佢哋落手落去做得咁好嘅，係啦。而且佢並唔係話好中意自己落手落去做嘅，通常佢都係中意點人做嘅，因為佢始終佢嘅思維係睇全局思維嘅。佢係一個對於策劃啊，去設計一啲嘅系統啊，解構一啲嘅方案嘅因果啊，佢哋係叻嘅。所以佢哋即係等於我叻喺個腦度，我又點會去中意去用手做咧咁樣樣？所以 NT 人佢喺做指揮，佢係喺做策劃上面咧係叻嘅。咁如果你話我點樣運用我賺錢呢個性格賺錢天賦咧，就係第一NT 人係適合做老闆。係冇錯，NT 人咧亦都係適合去制定一啲嘅方案、度橋，係啦，去諗一啲新嘅嘢，係啦，或者係拆解因果嘅嘢。咁 NT 人係叻嘅呢方面。咁所以，但係如果你要做一啲嘢係要自己親力親為做，就不建議，因為呢一樣嘢會令到你好痛苦，係啦。嗱，就算呢樣嘢賺到錢咧，對於 NT 人嚟講都唔係一個可能會長久做到一件事，因為佢哋未必會接受得到，係啦，咁樣樣。所以通常呢兩個性格 NT、NF 咧，佢哋對於創意啦、創新啦、前瞻性啦、管理咧都係強嘅。NF 嘅管理弱啲，因為佢太過於容易喺人上面有嗰個受到情緒勒索。NT 人就唔會嘅，NT 人喺人事上面咧就最難受到情緒勒索噶啦，因為佢哋係比較天生佢哋嘅理性就非常之勁。NF 就係比較多，雖然佢適合做人嘅事，但係就比較容易喺情緒上勒索翻。但係 NT 就唔會嘅，而且 NT 人個特點就係佢做事好公正，咁呢一樣嘢係佢哋一啲都一啲係佢哋嘅優勢，係啦。咁跟住我講做嘢啦。咁我先睇下先啊。呢度有 SP 人係咪？嗱，我講 SP 先啦。你鬧我係你嘅問題，係因為佢有一種自命不凡㗎嘛。有一種，我講係 SP 啦。SP 咧做佢係一個賺錢嘅天賦咧，就係佢如果去做嗰樣嘢係可以直接攞到利益嘅話咧，佢哋係好擅長嘅。SP 係一個好擅長去直接做到利益嘅一樣嘢，而且係快。通常咧，坦白講啊，我認識嘅 SP 咧，佢哋都好少話揾唔到錢嘅，好少揾唔到錢嘅，因為咧NF、NT 如果係 NTP 或者係NFP 咧，有機會懶。但係咧，如果你話SP 咧就唔同嘅，SP 咧就係好有 energy 嘅，好有能量嘅。通常咧佢哋做嗱，當然都睇佢哋嘅狀態係 positive 定 negative 啦。如果 positive 嘅 SP 咧係做嘢好有 energy 嘅，同埋咧佢哋係真係有一種衝勁喺度嘅。佢哋甚至嚟講，佢哋係一個比較追求一個具體成績上面嘅一個標準。即係話，如果我發揮我天賦咧，你做嗰個位置咧，係有一啲嘅成績，有啲 recognition 嘅認可，係當你做到成績之後，係會有獎勵啊，有被認同啊，佢會或者係嗰件事有挑戰啊，係會做得更好嘅。同埋 SP 人係比較中意自由嘅，係啦，佢係四個氣質層當中嘅最自由主義者嚟嘅。即係話咧，佢亦都係非常之唔中意咧，去重複地又重複地做一啲好沉悶嘅事。佢一定要係有自由發展空間嚇，佢一定要係做嗰件事咧，係可以一來有成績啦，係嘛？二來咧就係嗰件事係可以有一個空間俾佢去改變嘅，即係唔係唔係話你限死1、2、3、4、5就唔可以做1、3、4、5、2咁樣唔得嘅。如果佢完全跟住晒個 step 係冇得變咧，佢都唔中意嘅。佢中意係有變化嘅，係啦。佢中意嗰件事咧係可以有具體成就嘅。所以 SP 嘅人咧，佢哋通常因為佢哋呢一種性格啦，佢哋會比較容易揾錢。因為點解咧？佢哋去揾錢最快嘅方法，就係我即刻做就即刻有，呢個係快嘅，但未必揾得大，係啦。所以佢哋一般嚟講，SP 係餓唔死嘅。我如果隨時隨地我要揾錢，我即刻出去做某一啲嘢就可以揾錢啦。
好啦，咁但係相反 NT 唔係嘅，NT 咧就係話，咦我隨時隨地揾錢都得啦，但係佢唔係好願意去做呢件事，係啦，佢哋未必好願意，但係 SP 係願意嘅，係啦，所以 SP 咧佢哋係一個比較具體要實在嘅嘢，但係佢哋所以如果 SP 咧做銷售係得嘅，嗱其實我應該咁講，四種氣質層做銷售都得嘅，不過佢哋唔同做法。SP 做銷售咧係比較以追 target 嘅，係啦，即係話你如果你做緊嗰個銷售係有 target 去追咧，SP 通常都會做得比較好，因為但係如果係冇 target 去追咧，佢就會做得比較差，可以咁講嘅。所以 SP 咧，佢哋係追 target 係好快，係好犀利。喺銷售嚟講咧，係一個真係以達到目標為主嘅一個人。同埋佢哋同 NT、NF 嘅人係唔同嘅，因為佢哋咧係唔會話 NT 就係話我揾唔到錢唔緊要，最緊要係我有做嘅嘢係發揮到我嘅能力，係咪？咁啊受到人哋嘅欣賞。咁 NT 係咁樣樣嘅。NF 咧就係我揾唔到錢，或者係揾唔係好多都唔係好緊要嘅啊。我可以幫到人啊，但 SP 唔係嘅，SP 咧就係揾到錢係重要嘅，所以佢哋係可以比較有目標地係真係向住成果、錢去即係成績去追求嘅，佢哋係真係可以。咁所以如果你話我係一個 SP，我想揾多啲錢，咁你做一啲有目標性嘅，係啦，有 target 可以追嘅。有啲乜嘢可以再激發你嘅天賦咧？你喺一個有競爭嘅環境，你會更加做得好。有競爭嘅環境，有趣味性嘅地方，自由度大嘅地方，可以自由發揮嘅地方，同埋如果嗰度係可以快速攞到結果，你會更加開心。係啦，跟住有人認同你，係啦，咁有得攞彩，有得威啊，咁嘅樣呢啲都係SP 人中意，甚至係好玩。SP 人都好中意玩嘅，係啦，所以呢啲咧都係一啲SP 人會吸引佢，可以發揮到天賦嘅一個場地，係啦，呢個就係SP 特點。佢亦都係一個冇耐性嘅人，係啦。NT 咧可以有耐性，但係佢係會知道呢個耐性背後個原因係做乜嘢，即係佢可以為咗一啲嘅原因去做到某一啲嘅事，而佢有耐性。但係 SP 係直頭係冇乜耐性啊，所以佢所有嘢都要快。咁佢有一樣比較大嘅缺點係啦，就係因為佢想快，所以佢做事好多都會急，係啦。咁你留意一樣嘢就係喺佢發揮佢天賦嘅時候咧，達標對於佢嚟講係好似食生菜咁易嘅，OK，甚至超越佢個目標都唔難，係啦。NT 咧佢要做嘅目標咧，佢就要計過度過點樣可以做到佢嘅目標。NF 就比較隨性嘅，係啦，佢個目標未必係業績，佢個目標可能係幫到人，係啦。但係而 SP 佢嘅目標咧就係話，我總之我會衝咧，我會搏命咁衝，衝到我達標或者我超越目標，即係佢係咁樣。咁而就係因為佢哋想快，咁所以佢哋當時有個最大缺點就係佢哋好容易做事好急。一急咧，咩叫嗱？快同急係兩樣嘢嚟嘅喎。OK，快係一件事同一件事之間嘅相隔時間短，或者我完成一件事我需時嘅時間短，咪叫快。急咧就係話我做一件事有一二三四個 step，我可能跳咗二三個 step，只要一就四，咁就叫急。急嘅即係所以咧就係話，但係 SP 佢有時咧佢係會覺得急就等於快，所以佢就會可能做一啲事嘅時候咧，佢會跳 step，或者係佢為咗得到某一啲嘅結果而去並冇耐性地去將佢應該要做嘅嘢去做完，係啦，咁會導致咧佢喺長遠揾大錢嘅情況下咧係有啲嘅阻滯，所以你會發覺一樣嘢嘅。如果你會發覺如果你去睇下 MBTI，好多首富係 NT 人，但你比較少見到好多首富係 SP 人，但係唔代表 SP 係揾唔到錢，SP 揾到錢啊！即係譬如 Donald Trump 都係 SP，佢都好有錢嘅。又或者係如果你嘅身家去到 Donald Trump 咧，其實你都係完全唔憂柴唔憂米，係啦。咁但係頭先我講緊 Donald Trump，佢會有一個缺點就係急啊嘛，所以你會見到佢做事咧都係好快就做決定，但係佢嘅決定未必係一個比較有深思熟慮嘅決定。係呢個係一個
點，所以佢都係需要有人去輔助佢嘅。但係佢有一個好處，佢就係一個可以帶頭衝嘅將軍。係啦，如果你去做緊某一啲嘅生意，或者你係一個老闆，你要將你公司嘅團隊嘅士氣，或者令到大家都會睇住你向前一齊衝嘅，咁 SP 嘅人咧就最好就自己係一個將軍，帶頭衝嘅將軍。佢帶頭衝嘅效果係最好嘅，我可以話俾你聽，喺4個性格當中係最好嘅。NT 咧就好少會帶頭衝嘅，佢通常都係策劃嘅啫。NF 咧就係亦都未必會做到帶頭衝，但係佢有佢存在，大家都會覺得好開心，大家都會好舒服，係啦。SP 咧就係佢可以做到帶頭衝嘅效果，而令到其他人可能跟住佢咧一齊都會有好嘅成績。所以呢個係 SP 人嘅特質。做銷售係好好嘅，係啦，做一啲追 target 嘅嘢係好好嘅，或者咧 SP 人令佢做，除咗做銷售之外咧，做一啲叫做手藝上嘅嘢都係好叻嘅，譬如包括係好多嗰啲咩要技術嘅師傅啊，操作某一啲嘢啊，要表演啊，SP 都係叻嘅，因為佢本身喺操作上面嘅領域係強嘅。OK，例如我學魔術啦，我學運動啦，都係比較強嘅。即係對於佢嗰樣嘢有挑戰性，嗰樣嘢有目標追求，佢哋係特別會做得好，係啦。但係如果你話嗰樣嘢唔係冇乜好明確嘅目標，冇好強大嘅挑戰性，佢就會覺得呢件事好乏味，係啦。佢亦都冇辦法發揮到佢天賦。呢個就係你點樣用你嘅天賦嚟賺錢。NT 人會因為乜嘢驅動而做到 target？首先咁講啦，NT 人嘅 target 未必係錢。OK，SP 人嘅 target 通常係一啲具體嘅成績，NT 人嘅 target 可能係解決到一個問題。佢點樣會有啲咩驅動去解決到問題咧？就係當佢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嘅時候，佢得到其他人嘅認同，呢個就係佢最大嘅驅動力。我可以話俾你，NT 人就係咁樣，係啦。咁所以如果你係一個 NT 人，你係因為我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而獲得某一啲嘅認同、成就感，呢個係你最大驅動力。OK，所以點解你會見到 Elon Musk 佢要做電車嘅，佢要做火箭，佢要做一啲好宏大嘅嘢，佢亦都獲得俾人認同嘅。佢有一個好大嘅動力喺呢度。但係當然啦，如果你話我呢個動力、呢個解決問題嗰樣嘢，得到認可，同時係獲得金錢嘅，咁 NT 人咪揾到錢。所以你會見到 NT 人佢哋係心醉於去完成嗰件嘅事，完成嗰個使命。佢哋一個可以好宏大地造福人群啦，解決一啲好多人嘅問題啊咁樣樣。咁因為你真正賺到錢咧，其實簡單嚟講，你要賺到錢嘅原因就係因為你可以幫人解決到問題。而你賺到錢，你賺到幾多錢，就係睇緊你可以解決到個問題係幾大。所以亦都 that's why 點解有好多行業佢哋可以揾到好多錢，或者係一個喺創投項目嚟講，佢哋係最容易被嗰啲天使投資人會投錢投嘅項目就係咩咧？就係一個可以改變人類生活習慣嘅一個項目，因為佢係改變緊呢個世界，佢甚至係可以解決到一啲嘅問題。譬如話，譬如舉例啦，一啲好大型，我哋由生活常見嘅嘢，係以前冇，但係可能近呢10年、8年先走出嚟嘅，例如無現金支付系統咧。當然喺國內嚟講係好多年啦。咁但係無現金支付系統呢一樣嘢係咪又係一個解決好多人嘅問題？因為以前我哋係要俾錢噶嘛，甚至你諗下，哪怕最早香港好早嘅時候已經有八達通。係嘛？八達通係咪一個喺解決人嘅問題咧？以前你搭車要散紙，去到咩都要找續，有八達通就嘟一下搞掂啦，快又唔使找續。後來而家就有電子支付，佢唔用八達通啦，即係八達通都要彈張卡。而家佢攞部電話，佢張卡都唔使㗎，嘟喂 QR code 掃就已經搞掂啦。甚至 QR code 掃嗰時咧，唔係淨係俾錢啦，可以做到好多嘢，連落 order 都可以。出去食飯掃 QR code，咁邊個去做？邊個去諗呢一樣嘢？邊個解決問題？多數都係 IT 人。所以 NT 人佢去做到呢個成就咧，佢哋嗰個動力係好大嘅。但係你都要係呢一樣嘢，但係呢樣嘢可唔可以揾錢啊？絕對係。
就等於譬如 Elon Musk，PayPal 係 Elon Musk 做嘅，佢都係一個網上好早嘅一個電子支付系統。咁你會發覺好多 NT 人佢係好醉心於去做一件事係可以解決一啲好大嘅問題。如果你話我揾唔到錢嘅原因係因為你解決嘅問題都係一個小問題，但係如果你解決到個問題越大，你嘅收入就會多。咁啊呢一樣嘢你自己喺去驅動你自己去做好呢件事嘅過程當中咧，你一定要係設法將你而家要做到嗰樣嘢係同金錢係掛鈎，你先揾到錢嘅。係啦，呢個係 NT 人佢哋有時會缺乏嘅一樣嘢。OK，咁 NF 都係 NF 其實佢解決嗰個問題係人嘅問題，係啦，未必係解決事或者操作上嘅問題。係啦，咁如果佢解決到人嘅問題，佢一樣都可以係揾到好多錢。係一樣可以。當然啦，都係你解決問題嘅時候，同你解決個問題同嗰個金錢係咪有掛鈎咧？有掛鈎你講唔到好多錢。咁啊，講 SP 啦，我講 SJ 啦。SJ 咧係一個幾叫做 follow plan 嘅一個人，即係話佢如果佢係有一個方案，有一個步驟，有 step，佢係一個願意跟隨一個 step 做得好好嘅人，係啦，同埋佢係一個好有原則感，係啦。咁 SJ 人咧，佢比較好嘅、比較叻嘅一樣嘢咧，就係佢做管理，係啦，因為咧。NT 人佢其實咧佢管理係唔叻嘅，NT 人咧佢策劃嘢叻嘅啫。但係如果你話我做管理，即係 managing 係啦，就真係 SJ 人係最好，因為管理有時就係需要你 follow 個 rules，而去你喺個 rules 嘅範圍入面去將呢件事係做到達標嘅，所以佢個管理係最好嘅。所以好多 SJ 人咧，我會建議，當然咧 SJ 人係可以係好適合做公務員嘅。係咪 SJ 人係好適合去做一個打工仔嘅，但係工字冇出頭啊嘛。咁我可以去做一個管理層，管理層嚟講，SJ 人係會做得好好。又或者係佢可以做一啲係真係叫做好信得過嘅崗位。通常如果你話我老闆佢有一個人係好信得過，甚至係可以係將我啲財產交俾呢個管理嘅人咧，一定係 SJ 人係最好嘅。係啦，SJ 人佢係一個比較最有責任感、最會負責到底嘅人，係啦，而且佢亦都係會比較按本子辦事嘅人，所以佢要成功啊！SJ 人第一樣嘢離唔開人脈，因為你除非你自己做得好勁，如果唔係咧，你會唔會係你身邊人脈當中係被信得過嘅人咧？係啦，咁佢可以做好多嘢㗎，包括譬如 SJ 人佢可以即係點樣揾錢咧？譬如佢可以做金融。佢做金融點解我話佢做金融好咧？因為 SJ 人做金融咧，通常對方都會信得過佢，然後將啲錢投放喺身上。而且佢做金融嘅時候咧，佢處理一啲嘅回報咧，佢會係處理得特別叫做穩陣，係啦。大部分人咧，點解我會講呢樣嘢穩陣係重要咧？因為有好多人會有個錯誤嘅觀念，就係以為呢一個人佢做金融。如果佢幫到人賺好多錢，佢會好受歡迎。但係其實一個做金融嘅人，佢幫人哋可以持續性增長，但係唔係爆發性嘅話咧，其實呢個人係仲受歡迎。因為點解咧？因為大部分嘅有錢人咧，其實佢哋係唔需要追求好高 percent 嘅回報嘅。係啦，呢個你哋要明白。因為大部分嘅有錢人，佢哋賺錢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哋本金夠大。即係譬如話，可能我哋好多時，我哋如果係尋常百姓咧，就希望我哋用槓桿嚟倍增我哋嘅回報。即係話我出1萬蚊，我想賺10萬，咁1萬蚊賺10萬，其實係咩回報咧？係1000% 嘅回報，即係10倍。你話如果我用1萬蚊賺1萬，佢都好開心啊，100% 回報。但係如果你冇話1000%咧，100% 回報對於一個投資嚟講咧，都算係一個好高風險㗎啦。因為你賺到100%，同樣道理可以咩啊？你會輸翻100%。啊，所以呢個嚟講咧，喺好多投資人嚟講咧，佢哋其實係算係投機嘅。但係如果你話有錢人咧，我要賺你1萬蚊，我唔會攞1萬蚊成本，我可能攞100萬出嚟，100萬我去做1%嘅回報，簡直係眯晚都做到啦。甚至可能佢哋100萬，我做3%回報，我都賺3萬。咁就係，但係如果得1萬蚊成本嘅人咧，佢要賺一個做300%嘅回報先做得300萬。所以有錢人賺錢，佢並唔需要好高回報，佢只需要好多回報。咁呢個亦都係好 fit 到 SJ 人佢哋嘅
投資方式嘅，係啦。因為 SJ 人咧有兩種，你見到 SJ 人成功嘅咧，其中一種有錢嘅咧，就係巴菲特啊。但係巴菲特咧，佢用嘅一種方式咧，就係大部分人都唔願意用嘅方式嘅，就係用佢可以接受財富係慢慢增值翻嚟，係啦。有好多人都唔接受嘅嚇，好多人其實佢揾唔到錢嘅原因嗱，特別係 SP 人係更加唔接受，因為 SP 人頭先我話佢急啊嘛。佢想快啊嘛。SP 人最好嘅就係我短時間做某啲嘢，砰一聲賺到一嚿錢翻嚟啊！佢哋係最中意呢樣嘢。你叫佢慢慢致富係唔得嘅，佢哋佢哋未必得。但係慢慢致富呢一樣嘢咧，對於 SJ 人嚟講就係好得。所以有好多時 SJ 人咧，其實佢做投資咧，佢唔會有好勁嘅回報，但係佢可以喺10年啦、10零年之後咧，佢哋嘅身家係一個相當穩陣地增長。我可以話俾你聽，係咁樣嚇。但係如果你話我唔係話追，但係好多時如果你話我要追求一個好快速嘅回報，佢哋同時間係面對緊好快速地，即係同時間面對緊一個好快速嘅虧本嘅風險。所以 SP 人點解佢哋會成日都要好搏命地去做，然後揾錢，跟住由呢度要做，由呢度又做下，嗰度又做下咁樣。SP 人好興嘅，又做好多嘢啦，做嘢又快啦，但係每一個位都揾到錢啦。但係最後尾都唔係話好多錢剩落嚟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同時間面對緊好多風險。SJ 人就唔係好中意面對風險嘅，係啦，佢哋嘅改變唔係話好強，所以喺現實世界嘅 SJ 人咧，佢哋另一個大風險就係因為嘅就係咩咧？唔係佢哋嘅理財能力嘅風險承受力問題，但反而係社會嘅進步速度係超越佢哋改變自己嘅速度。譬如話而家我哋經常會遇到一樣嘢咧，就係 AI 人工智能係啦。講起人工智能咧，如果你哋有興趣去學人工智能點樣樣幫你揾到錢，或者幫你做宣傳咧，我喺度賣下廣告啊。因為呢度好似唔知呢度應該有人係嚟自澳門，亦都有人嚟自香港嘅。咁啊，香港19號我哋有個 AI 班。咦，我哋呢度啊 Jackie，我哋呢度之前有同學平時有時會同我一齊上嚟去做主持嘅。咁啊，佢會有個19號有個 AI 班教你點樣做短視頻。咁啊，小弟喺14號咧都喺珠海就有一啲教短視頻嘅班可以嚟嘅。咁啊，另外我哋都邀請咗阿 Jackie 咧喺29號喺珠海，度教一個100萬流量短視頻嘅引流嘅一個課堂。咁啊，如果你有興趣咧，可以去了解下嘅，即係可以問下啦咁嘅樣，賣下廣告。咁點解我會講 AI 呢樣嘢好緊要咧？因為 AI 係一個其實都算新啦，2023年到依家係啦，植入咗廣告係冇錯，我會植入下廣告。2023年就到依家，咁啊，2023年到呢家其實講咗3年，但係呢3年嘅進步咧係翻天覆地。如果有聽我講過 AI 嗰啲人咧，都會知道可能而家好 hit 嘅叫做 CDN 4.0啦，即係可以做一個短片啦。咁啊，而家更加犀利咧，我一玩去接觸緊個嘢叫 OpenCloud，我唔知大家對 OpenCloud 有冇認識？OpenCloud 係一個好勁嘅嘢，就係佢可以直接操控你嘅電腦幫你做嘢。即係話而家我哋好多時嘅 AI 咧，都係講緊係啦。我哋而家好多時嘅 AI 咧，都係講緊，喂，我係要同個 AI 溝通，跟住佢俾咗一啲好勁嘅方案，跟住仲有咩啲咩都係我自己做翻嘅，係啦。或者當然佢亦都可以去做一啲，譬如話直接做啲 PowerPoint 啦，直接做啲短片俾我啦，直接做啲圖畫俾我啦咁樣。咁啊，然後係啦，有啲人龍蝦冇錯啦。咁啊但 OpenCloud 咧係直接可以去操控你部電腦，去幫你做嘢。譬如話我想要做，我要 download 呢個網站嘅短片，佢會直接去 execute 喺你部電腦入面去做呢個動作，然後將啲短片 download 嚟。甚至我直接我想做某啲嘢，要去幫我做，做完之後佢 save 翻去喺邊個位，佢開始要做到。佢係一個非常之，即係基本上佢係一個可以幫你去做好多好多你嘅工作，而你係唔需要你自己落手，淨係俾指令去做就得啦。咁呢個大家可以去了解一下嘅 OpenCloud 係啦。咁啊一個簡單嚟講，你越了解 AI 咧，你會發覺你做嘅嘢越嚟越少。咁但係 SJ 人咧對於
接觸呢一樣嘢咧，係會比較慢啲嘅，係會慢啲。唔係話佢唔接觸啊，係會比較慢啲嘅。我話俾你聽，因為咧國內開始要協，冇錯啊。喺國內其實係好快嘅，我想話俾你聽。國內無論喺金融投資領域、生意開拓領域，甚至係人工智能，都已經係世界 number one、number two。因為如果講話呢啲咧，呢類型咧，一定係最勁係美國同埋中國呢兩個巨頭嘅啦。咁如果你話講到人工智能咧，我覺得而家係巨頭唔係美國，人工智能嘅龍頭係中國，包括機械人都係中國。嗱，我唔知大家你知唔知而家有啲機械人佢已經有公司去開發緊，個機械人係做面部微表情嘅，即係你而家見到啲機械人最勁嘅春晚都係打關鬥嘅，但係佢個樣係咩嚟嘅？佢係冇人樣㗎嘛，係咪先？佢係一嚿嘢嚟㗎啫嘛，有啲燈咁樣樣。但係佢而家已經開始做緊機械人嘅表情啦，個面部表情係微表情，即係佢會 show 俾你睇，佢係開心、唔開心、笑，跟住好抑鬱、好苦悶、好嬲咁樣樣。佢會喺個面部度做微表情，係嘛？咁其實可能就會諗，咦，咁其實有乜用咧？咁樣樣咁真係好緊要嘅，因為點解咧？你會發覺而家00後都好犀利。有冇發覺00後有啲00後佢開始係唔拍拖嘅？因為佢覺得拍拖係好似我要去用情緒去照顧，或者我要去俾錢幫另一半俾埋錢，咁佢覺得係唔值得嘅。咁你會發覺 AI 一個有表情嘅機械人咧，對於佢嚟講係一個好需要嘅存在。同埋而家你話呢個世界，頭先我講 NF 人去做身心靈啦，因為疫情啦過後，同埋好多人咧，即係特別而家00後啊，我唔知呢度唔知你有冇多唔多00後咧？呢度有冇00後？咁啊00後咧，佢其實都睇得比較透嘅。所謂睇得比較透嘅原因咧，你00後啊，睇得比較透嘅，因為咧依家呢個世界咧同以前唔同啦，即係依家呢個世界比較着重於自身嘅消費力。佢哋做完嗰啲嘢，到底我為自己定係為人哋？嗱，以前點解叫會為人哋多咧？因為第一係個社會文化、社會風氣係咁樣做，同埋當時以前嘅人咧，係個社會係未飽和，個社會有好多嘢係需要，好多嘢缺，所以好多人係會共同去令到呢個社會去做起咗。所以包括係以往會經過啲咩農業社會、工業社會，跟住金融社會等等，都係誒科技啊，呢啲都係以推進社會方面，係共同去為社會付出方面。但係而家00後佢已經出生喺一個好物質豐裕嘅年代，所以佢哋開始佢唔係好需要去做某啲嘅嘢，因為我唔為社會去做呢個社會都係行得好好啊。咁所以佢哋就會開始去為自己着想。係啦，所以好多00後佢哋會只係睇自己嘅咁樣樣。咁而我講 AI 佢嗰個速度快、成長得快，對 SJ 人啲咩最大隱憂咧？就係因為 SJ 人佢個改變係比較慢，係啦，同佢比較穩陣，主要係因為佢比較傳統，係啦，佢比較有傳統觀念，所以佢要去接受新嘅轉變係難嘅，係啦。同 SP 係調翻轉嘅，SP 就最中意新嘅，最中意轉變。最中意變，係因為佢哋性格嘅，佢哋喺佢嘅氣質層當中已經有分到 J 同 T。咁喺NTNF 佢哋氣質層已經區分咗 T 同 F，所以佢哋係有一個咁樣嘅分別。咁 SJ 咧就係、是、如果你咁啱佢做緊嗰樣嘢而係接觸緊新事物，但係佢按部就班你做咧都還好。但係如果 SJ 佢做緊一啲係傳統嘅行業，佢哋好容易會發生嘅問題就係佢其實佢一路好守住佢嘅業，而佢嘅業可能係夕陽行業，佢自己都冇察覺。係啦，呢個係佢哋會比較多用佢哋自己舊嘅價值觀去 judge 緊呢個世界。係啦，呢個係佢哋嘅最大挑戰。係啦，所以如果 SJ 想揾到多啲錢，咁我覺得而家呢個世界已經離唔開進步快。係啦，咁我會建議你去進步快最好嘅方式就係你接觸一啲AI 啦，係啦，你接觸 AI 啦，甚至我可以講一樣嘢咧。如果你以往在喺早10年前咧，我哋都會講一句説話嘅。如果你嘅生意同互聯網係冇關係咧，基本上你嗰個生意都做唔起，係啦。我甚至而家可以同你講，
如果你嘅生意同 AI 係冇關係咧，你好快會被淘汰。呢個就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如果你話想揾錢，我想揾路嚇，咁我一定係建議你去行 AI 同埋自媒體嗰種嘅方向去做嘅。OK，咁啊咁啊好啦，咁啊 SJ 你可以做啲咩咧？你可以做喺 AI 領域入面去做。我會建議你去選擇呢一樣嘢，係因為如果你唔喺 AI 領域，你唔去投身 AI 領域去做呢件事嘅話咧，單係你做緊個本業同 AI 冇關係嘅話咧，你係更難去接觸呢個世界行得最快嗰樣嘢。呢個第一件事，我鼓勵 SJ 人去行 AI 領域去做，即係你嗰樣嘢只要需要係同 AI 有關係，你已經係對你有好大幫助，因為你本身就係一個會累積財富嘅人，係啦。咁第二樣嘢，SP 人咧，如果你想揾錢啊，你有個天生勁嘅天賦，就係你做咩都係好快攞成績嘅，但係你一定需要去優化自己嘅就係一個長遠計劃嘅 planning。我講長遠嘅計劃嘅 planning 係起碼有5年或以上嘅 planning，最好係有10年，因為 SP 人佢嘅 planning 有10年係唔容易嘅，除非佢自己本身係一個好有計劃或者好做人好耐、好有經驗，佢知道要咁樣 planning。如果唔係，一般嚟講係唔容易，好多都係誒，好多都係即係睇1-2年已經係耐嘅啦。啲 SP 係係啦。咁如果 NT 咧，我就都係 NT 你可以做 AI 又好啦，或者做咩都好啦咁樣。但係你一定要頭先嗰句啦，一定要你將你做緊解決問題嗰件事，你嗰個領域係要同收入係掛鈎。呢一樣嘢好緊要，因為你好容易會唔掛鈎，因為只要嗰件事可以解決到，但係又對你嚟講係有成就感，可能你就會去做，係啦。因為呢個係對於同你嗰個心流狀態有關係。咁但係你要同錢掛鈎，你先可以揾到錢。佢呢同錢掛鈎，你會揾到好多錢。我話俾你聽，因為 NF 人咧，佢哋嗰個性格比例上係稀少嘅，稀少人嚟嘅，稀少人種。SJSP 嘅人咧係稀少人種，但係好得意，我哋呢度反而係 NF 嘅人 NT 比較多啊，SJSP 比較少。但係如果你話外面嘅比例嚟講咧，S 嘅人咧係去到差唔多接近70%嘅，即係淨係 S 人，即係 SJ 加 SP 嘅人係差唔多已經佔咗70%嘅人口。你哋識好多 NF，呢度係 NF NT 大格局嘅圈子。嗱 NF 咧我只咁睇啦，其實有啲人其實佢並未必真係 NF 嚟嘅，可能係真係疫情後有對佢行為上面影響。你永遠記住一樣嘢就係你全世界，我講係全世界，SPSJ 佔嘅7成比例係全世界，唔係香港，係啦。咁NTNF 係稀少人種，即係兩個加埋大約30%。係啦，其實係正常嘅。你諗下，如果你諗下呢個世界啊，OK，呢個世界需要執行多啊，定係需要策劃同埋創意嘅人多？你諗下，但係可能嚟緊唔係喎，可能嚟緊唔係啊。嗱，呢個世界嘅需求喺以前嚟講，係咪需要做嘢嘅人多，計劃同埋創意嘅人少啊？通常都係㗎嘛，係咪？咁執行嘅人多就係 S 人多咯。與策劃創意嘅人多嘅人，咪就係 N 人。所以你會見到，無論 SP 又好，SJ 都好，佢哋嘅執行力都係高嘅。但係嚟緊，我話呢個世界開始會轉變係咩？因為你開始有 AI 啦，開始有機械人啦。你大部分人佢哋嘅生活嘅傾向，因為點解 MBTI 係點嚟嘅？係我出世之後，我嘅先天性選擇傾向。如果你話嗰個社會已經係唔係好需要好多人去做嘢嘅時候，即係可能已經有機械人啊，又或者有人工智能去幫我去做嘢嘅時候，咁可能我覺得可能將來人口嘅 trend 係 N 人會比較多嘅，係啦，S 人係會比較少，因為相對嚟講，你好多要執行嘅話，你點會夠機械人工智能執行得勁咧？係啦，咁將來已經係講緊乜嘢啊？創意啦、人脈關係啦嘅天下嚟嘅，即係話如果你可以喺你有一定嘅創意，同埋或者你嘅人脈關係處理得好嘅話咧，你係唔會被 AI 去容易取代嘅。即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呢個係真嘅。
但係如果你話我係仍然靠技能，仍然靠知識去做，或者係靠經驗去做一件事，或者係獲取財富嘅話咧，其實 AI 人工智能嘅出現、機械嘅出現，對你就係一個最大嘅挑戰。所以我哋係需要居安思危，即係我哋需要喺呢一刻，我哋就要去，唔係話我完全放棄我本身嗰啲嘢，係我開始要去行多步去涉足一啲將來嘅領域。因為如果唔係咧，就其實對，即係呢一樣嘢係可能會導致你而家嘅工作受挑戰。就等於而家其實你見到，舉例係香港啊，早排香港就個政府就已經係講緊嗰個網約車合法化，係咪？咁跟住其實仲有一大堆人係會揸的士啊去揾食，甚至佢哋即係香港的士工會嗰啲人會想要個政府去幫佢買翻佢嘅的士牌，其實基本上係痴心妄想。但係如果你留意的士牌咧，基本上佢嘅跌幅係好犀利，每一日跌1萬。點解咧？因為個 trend 話俾大家聽，呢個行業係將會被取代。如果你有留意嘅話咧，汽車佢哋係自動駕駛嘅能力係越嚟越強，係啦。佢哋甚至有啲自動駕駛係去到係真係你可以，嗱而家已經係可以做到嘅，就係好多電嘅車咧，去到嗰個位，我一撳掣，佢自動同我泊位。咁以往我哋去考車嘅時候，可能大家呢度都有車牌啦。Uber 咧就係嗱，Uber 係一個將來都難嘅。我可以話俾你聽，將來個 trend 會點？將來個 trend 就係你個你個人工智能會同你架車係結合。誒，你架車喺你唔翻工嘅時候，佢可以自動去接單，幫人哋去做交通工具。我可以話俾你聽係會咁，係啦。你架車係自動幫人接單喎，即係你架車去自動接單。我 call 咗架 Uber 啊，個 Uber 嚟到係冇人揸嘅，跟住然後我坐入去個 Uber 入面咧，佢會車我去目的地，跟住個 Uber 佢會同我賺錢，跟住賺到個錢之後咧，最後尾架車咧係會，譬如我收工啦，佢會翻去你公司樓下接你，車你翻屋企。呢啲就係將來嘅網約車。將來網約車係會有嘅，仍然都有嘅，但係冇司機啫嘛。我想話俾你聽就係咁解啊！你可以相信嘅，你可以唔信嘅，但係我話俾你聽，個 trend 係一定係咁，係唔需要車手嘅。而家已經有啲嘅車佢設計，即係有啲最新嘅概念車設計出嚟，係完全冇軚盤，完全冇軚盤，係啊，係完全自動化操作。如果你喺大陸有揸車，你都會發覺啦，有啲電車其實你係用語音嚟同緊架車講嘢嘅，包括佢開冷氣啦，佢導航啦，我要打俾邊個啦，架車開窗閂窗啊，咁樣樣都係你講嘢嘅啫，架車就會同你做噶啦，係啦，你會發覺而家已經係咁啦，好鬼似 Iron Man 嗰啲哦，即係好似 Iron Man 嗰啲都係咁樣噶嘛。嗰個 Iron Man 佢同緊佢屋企嗰個系統去傾偈咁樣樣，你幫我做某啲嘢乜乜乜咁樣樣噶嘛，佢仲會同你對答。而家車已經係咁，依家啫喎，都唔係講緊未來。所以我好快呢一樣嘢係會出現。咁你譬如話，好啦，如果我係一個 SJ 人，但係我係做緊一個司機，但係我仲好守業嘅。跟住甚至有啲人首要到點咧？而家揸車都仲係追求緊棍波啦，仲係追求緊油車啦咁嘅樣。即係你會發覺其實佢哋都，即係佢哋嗰種情意結係好強嘅。咁呢啲佢哋係將來係好大鑊嘅。所以你首先一樣嘢啦，如果你今日嚟聽我今日嘅 topic 啊，你一定要去諗下，你而家做緊嗰個工作，你將來會唔會俾 AI 去取代？真嘅，呢個都唔係話同你 MBTI 有咩關係啦。呢個係講緊呢個 trend 啊，直頭呢個世界嘅 trend 啊。喺 Elon Musk 嚟講咧，佢有一點我講，我其實都有啲認同，就係咧人工智能嘅出現咧，佢係會令到人係唔需要做嘢嘅嚇。咁係咪唔做嘢等於冇價值？唔係，其實係你又可以用人工智能去幫你去做嘢。甚至有好多人佢會擔心人工智能佢咁強勁，佢會唔會去毀滅我哋咧？會唔會去取代我哋咧？
我反而會去睇一樣嘢，就係佢係會令到我哋去進化嘅。呢個進化咧，就係話你喺呢個世代，你懂唔懂得運用人工智能去幫你跳過依家呢個門檻？依家個門檻會越嚟越大，即係將來以前我哋嘅門檻咧，即係所謂分為一個有成就嘅人同冇成就嘅人咧。喺以前嚟講，最容易分到嘅就係學歷，即係你係咪大學生啊？包括我阿爸阿媽嗰個年代已經係啦，佢哋係大學生已經好巴之閉。咁但係好多人都唔係大學生，以前係個學歷，後來咧，即係我發覺學歷都唔係有用啦，要經驗啊，要你嗰個危機處理啊、管理能力啊，好多嘢，甚至去認知咧，到依家已經係講緊乜嘢咧？你使用駕馭 AI、駕馭人工智能嘅能力，你冇辦法駕馭到人工智能，你就被人工智能取代。其實就係咁解。所以 AI 會令到我哋人類會做一個進化，即係話一個駕馭到 AI 嘅人咧，佢會比一個普通人佢會厲害好多嘢，佢會做到好多好多嘅一樣嘢。咁但係如果佢仍然係被未用到 AI、未識用 AI，佢仍然都係仲係做緊佢自己本業咁樣樣嘅，或者佢連佢自己本業嘅將來會唔會被 AI 取代，佢都未諗嘅話咧，其實佢就真係好大鑊嘅，係啦。乜嘢能力稀少，乜嘢值錢，人人都識就唔值錢，係啦。所以而家我哋真係要去諗一諗，譬如今日個 topic 喺乜嘢嘅人格會令到你最揾錢啊？又或者係你嘅賺錢天賦係咩啊？你自己 MBTI 嘅一個賺錢天賦，第一個天賦就大家都要學嘅就係人工智能，係啦。咁當你去人工智能，佢唔係話淨係做某一樣嘢，或者唔係淨係好似 ChatGPT 同佢傾下偈就咁簡單。佢係有背後有好多好強大嘅嘢係可以做到，而我哋可以令到自己嘅提升就係我哋有駕馭呢個能力。所以呢個就係一個trend 咯。我可以話俾你聽，呢個係一個最大風口位，甚至大家可能有啲人都玩緊加密貨幣 crypto 嚇，甚至喺玩緊加密貨幣嘅中途都有玩緊一啲咩 Web 3.0啊，虛擬世界 sandbox 啊咁樣樣，或者係一啲 NFT 啊咁樣都有噶嘛，係咪？咁但係你會發覺人工智能一走出嚟咧，大家都唔再講呢啲嘢，因為點解？因為呢個風口位太勁。如果你哋喺呢段時間把握到呢個風口位咧，我相信你係會有一個好大，會有一個好大分水嶺。唔係成功，唔係揾唔揾到錢嘅關係，係你會被淘汰定係唔被淘汰嘅分別。你直頭係一個好大分水嶺，係啊。所以我會建議大家，你想有賺到錢做嘅行業，有兩樣嘢係有關係嘅。一，同人際關係有關係嘅行業，因為人際關係係人工智能取代唔到嘅。好啦，第二樣嘢，你做緊一樣嘢係同人工智能有關嘅。OK，第二樣嘢，第三樣嘢，我會建議你做一啲同享受有關係嘅行。點解啊？因為工作已經唔係再俾人做嘅，工作係俾人工智能同機械人做嘅。咁人做咩？享受。點解錢仲要有用啊？因為要有人使，咁呢個錢先有價值噶嘛。但係啲人會將錢使去邊啊？享受咯。啲人開始比較少人使錢係，即係嗰個人使錢係滿足緊自己，enjoy life 又好啦，或者係個人成長啦，係啦，提升自己啦，一個滿足自己嘅狀態嘅消費力係一個將來嘅一個 trend 嚟嘅。所以如果你做個工作可以係滿三樣嘢係 fit 到嘅話咧，我可以話俾你聽係一個將來嘅一個 trend 嚟。人工智能啦，首要嘅，跟住人際關係咧都係第二首要，第三樣嘢自我滿足式消費係啦。呢三樣嘢你捉到呢個係一定係而家行業嘅大 trend 嚟嘅，好嘛？咁去到呢度睇下有冇人想問嘢啊、提問啊都可以噶。關於你嘅性格啦，關於我做啲咩可以賺錢啦，都可以噶。我俾一啲少少時間大家去提問。我哋已經有啲學員去提示我，今晚唔好講太夜啦，因為有時會講得興奮得滯，講得太耐，搞到大家都冇得瞓。所以咧，今日我大約講到呢度，咁有冇嘢問咧？冇做完呢係咧，唔知邊度可以學 AI 咧？係啦，頭先我已經有植入式嘅廣告啊，我再植入多次啊。
如果你哋對 AI 有興趣咧，係可以因為小弟雖然係一個 MBTI 導師，但係我亦都係一個喺2023年 ChatGPT 第一代已經玩 AI 玩到依家嘅人嘅，係啦。因為你 AI 你唔接觸咧，就俾 AI 淘汰。咁啊，你越玩 AI 咧，就會越上癮添。咁啊都係啦，有再直入一次廣告啦。誒、如果你想學 AI，依家 AI 其中有一個短片係好 hit 嘅，係啦。咁啊，特別係我見到有個叫做一個自媒體叫做 Business Focus 啊，最近呢一兩日都出咗 post 話大家哇，教大家點樣樣玩 C-Dance 2.0啊，點樣樣去做啊咁樣。其實咧，我哋已經有堂係免費教緊大家噶啦。咁喺唔好意思啊，11號個堂係 full 咗嘅。咁啊，我哋19號有個堂嘅喺香港免費嘅。咁由我哋一位百萬百萬流量嘅一個可以製作百萬流量短視頻嘅一個達人去教大家點樣樣去玩 AI，用 AI 做短視頻。咁啊，小弟喺14號咧就喺即係嚟緊呢個禮拜六就喺珠海有一個活動，亦都係教大家點樣樣用短視頻去做，甚至29號我哋嗰個百萬流量嘅達人Jackie 咧就會喺珠海嗰度都係會有一啲分享，同埋25號都係嘅，係啦，25號喺香港，29號喺珠海，而19號同埋14號就係分別就係香港同珠海咁樣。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係去報名嘅，係啦。咁我覺得你學識呢啲技能咧係好重要，甚至你可以透過去學識點樣樣用 AI 做片，再慢慢去接觸 AI 佢嘅可以嘅用嘅領域，點樣樣去幫到你嘅行業，點樣去幫你嘅賦能，幫你嗰件事係倍增速度去成長，係啦，去做到一啲你自己一個人做唔到嘅嘢，但係可能一用 AI 就係一個團隊可以做到嘅嘢，係啦，甚至係原本我要用幾日時間先做到嘅嘢，我可以話俾你聽點樣樣用10分鐘之內就已經做到嘅嘢，即係呢個就已經係 AI 佢嗰個節省時間啊，加快嗰個進度成果呢樣嘢，好多行業會真係被取代。話俾你聽，甚至我有見啲人去畫畫，你使乜畫畫啫？我真係我連嗰、個、用 AI 已經做到好多畫畫啦。咁有啲人係佢以前會學 Photoshop 我攞幅圖去幫佢轉變。咁而家咧直頭係咁樣嘅，我做咗一個 AI 嘅海報。咁 AI 海報可能我哋今次嘅班係3月11號。跟住我想將佢變3月19號喎，咁但係佢係幅圖嚟噶嘛，咁以前係點啊？用 Photoshop 做咯，或者用 Canva 做咯，而家唔使，你直頭將幅圖掉去，即係好簡單啫，掉去豆包，我同佢講，麻煩你將個日期改成3月19號，佢就同我改出嚟，因為幅圖一模一樣。咁你仲使乜學 Photoshop 咧？咁樣樣，你只需要識講嘢就得啦，仲要係你都唔使打字，我錄音講，喂唔該幫我將幅圖改成3月19號咁樣，咁佢就將幅咁嘅圖俾我，成件事都唔使10秒出完，佢速度仲快過你開 Photoshop 去將幅圖掉上去開，然後改快過嘅。OK，咁你要知道 AI 咁嘅問題所以依家已經係一個即係叫做人工智能王道嘅年代，係啦。你要考慮你而家嗰個行業嘅將來，你要考慮你個行業而家係咪一個會被取代嘅行業？如果係，咁我話俾你聽，你開始要伸隻腳出去，伸隻手出去，去接觸其他啲嘢，去唔好俾自己喺你個行業度冇咗，你先至行出去揾。但我話俾你聽，你個行業係冇得好快嘅。如果係真係發生嘅話，係冇得好快，因為你好以前咩科技一日千里，唔係噶啦，而家係一日千萬里。我可以話俾你聽，係快到離晒譜嘅已經唔係一個。當你意識到有問題嘅時候，可能你都未離開佢個你個行業個毀滅已經係到咗，係快到咁樣所以真係，因為你始終去接觸新事物，你都要時間去適應噶嘛你都要去學習噶嘛所以如果你依家係想幫自己揾多啲錢頭先我講嘅嘢啦，人脈嘅生意、AI 嘅生意、個人滿足、個人滿足，包括身心靈包括係吃喝玩樂包括可能旅遊去玩或者係個人增值呢啲嘅領域咧，都係一啲係將來一個好嘅 trend 嚟嘅。所以好嘅 trend，你見到好多狗運都講嘅健康啦，健康係健康永遠都係嘅，因為健康有需要嘛。跟住因為人長壽啊嘛，跟住新心靈行業啦、知識變現啦、
各方面啊，呢啲吃喝玩樂啊、享樂嘅行業啊，都係九運一啲會火爆嘅，同埋 AI 啦呢啲行業。咁所以你揀呢啲咁嘅行業咧，就準冇死嘅。只不過係你唔同嘅性格上面，你係到底我係以幫到人為主啊，解決問題啊，快速攞到成績可以達標啊，定係一個好穩定、好有規則嘅做事嘅方式去適合你咧？咁呢個就係你嘅性格天賦嚟嘅咁樣樣。OK，好啦，大家有冇問題？有冇嘢想問啊？如果冇嘢想問咧，我今日就到呢度啦。如果有想問咧，你打文字又得，或者直接開麥都可以嘅。有冇嘢要問？關於你嘅性格啦，我可以點樣樣去做好啲啦？點樣可以揾多啲錢咧？我而家我性格棘喺揾錢邊度啦？有冇嘢想問？好，冇嘢問，咁我今日分享到呢度啦。咁咦，我係咪又要預告下下一個禮拜要講啲乜嘢？大家有冇想知道下一個禮拜想知道啲咩？有冇你可以譬如拋啲你哋想知道嘅題目咧，我下一個禮拜去講下。以我電話有冇啊？人際關係、兩性關係、親子關係、揾錢呢個 trend 有冇啊？睇大家有冇？AI 時代中嘅 MBTI 點樣生存詳細版？唔明喎，咩叫 MBTI 生存？MBTI 唔會死㗎。人際關係，人際關係係邊方面啊？想建立好嘅人際關係啊？MBTI 生存之道，我唔明喎。MBTI 都唔會死，佢點樣為之 MBTI 生存之道咧？其實我唔係好明你嘅意思，係你講人嘅生存之道，係人際，你嘅生存之道係講邊一方面嘅領域先？你想講唔同人格嘅生存之道？我講嘅生存係點啊？識唔識做人啊？即係同人際關係嗰啲有關係喎。即係你識唔識撈啊？點樣可以快速可以拉近距離？人同人之間嘅距離，嗱，人同人之間嘅距離有兩種嘅喎。咁你要想同咩人拉近距離？異性啊，定係上司下屬啊？老闆？你同個客戶 partner？屋企人？唔係屋企人嘅關係好近啦，嚇，即係定係陌生人？你睇下你哋想對邊一樣嘢？陌生人點樣可以快速同陌生人拉近距離關係？陌生人，大家對陌生人拉近關係好啲啊，即係可能你哋要做銷售係咪？其實都可以嘅，如何快速同陌生人拉近關係？呢個真係針對比較啱銷售多啲咯，但係都可以做呢樣嘢，唔賣時間就要好多人。其實我話俾你，最快拉近關係係你做一個自媒體同陌生人。係啊，如果你要大量嘅話，一定係自媒體噶啦。自媒體係最快同陌生人拉近關係嘅一樣嘢。係啦，誒、我可以話俾你聽，係真嘅。係啦，如果你話真係做銷售去同人拉近關係，咁呢啲係一啲嘅溝通話術，傾到共同話題。即係如果我同一個人點樣去快速傾共同話題？唔同人格自媒體 show 啲乜嘢有乜分別啊？有分別嘅，因為你做自媒體一定係一開始你自己有個定位嘅。係啊，當然好多人做自媒體冇定位嘅，即係佢純粹 express 佢自己嘅 feeling 嘅啫，有好多係嘅。咁你如果你咁啱 express 緊你自己嘅 feeling，有好多共鳴感，你咪會即係你嘅自媒體咪多咯嚇。呢度已經有個100萬流量嘅達人喺度㗎啦，呢度係啊。咁但係我講嘅係，如果你嘅自媒體係有目的性，想引流嘅，即係做生意嘅，可能想變現嘅，你要有粉絲或者你我想做網紅咁樣樣，咁一定係有個主題 IP 係緊要嘅。唔同 MBTI 嘅人嘅性格嘅自媒體定位，
S 人點樣做到有 feel 啲啊？有 feel 嗰樣嘢係靈感啊？你講係，因為 feeling 係同T 嘅喎，同 S 冇關係喎。你講係 intuition 啊，直覺啊，即係嗰個 S 人表達自己。OK，我總結一下先啊。你哋有啲人咧係講人際關係，有啲人係講點樣識陌生人，有啲人係講 S 人做翻 S 人嘅嘢，S 人觀眾自然有共鳴有 feel，係㗎，冇錯。表達自己，唔同 MBTI 嘅人格嘅自媒體定位，其實咧自媒體定位同你係咪 MBTI 嘅性格唔係太大關係，我可以咁講，係啦，因為你自媒體嘅定位係兩樣嘢嚟嘅，一個就係你自己嘅需求，你自己想要啲乜嘢，另一樣嘢就係你想喺呢個自媒體上面得到乜嘢，即係你想吸乜嘢人。係啦，有啲人佢做自媒體，即係自媒體係幾種嘅啫嘛。一係你係做一啲個人咧 express 嘅啦，即係冇定向嘅；一種咧就係可能係揾錢嘅；一種可能就係美食主播啊、旅遊主播啊；一種咧就係知識型嘅，係啦，或者雞湯啊咁樣樣，係咪？有一啲咧就係做搞笑嘅，即係佢其實佢每一個定位都係符合翻你自己想要啲乜嘢噶嘛。誒係啦，所以我哋嘅百萬流量達人咧就已經講得好清楚，自媒體嘅關係係講緊字，冇錯嘅，做自己。因為而家自媒體都係講緊追求真實感嘅。啊，如果你個自媒體咧係好假咧，其實唔會好吸嘅。呢個係真嘅。大家係追求喺個自媒體嘅真實感，大家睇自媒體係追求嗰種共鳴感。大部分人睇自媒體嘅原因係消磨時間，係啦，冇 feel 即係冇共鳴感咯。即係你講啲嘢，大家唔覺有共鳴咯。唔係，譬如舉例講啲有啲共鳴感嘅嘢嗱，近排最 hit 嘅係咩話題啊？近排一個好 hit 嘅話題啊，唔知澳門啲人知唔知咧？就係鍾培生求婚呢個話題夠唔夠 hit 啊？即係多唔多呢個？即係呢個問下先，有冇人唔知鍾培生求婚呢單嘢㗎？呢度唔知嘅俾呢個二我，知嘅俾個一我，係啦，係嘛？知嘅俾我一我，唔知嘅俾我二我。鍾培生求婚呢單嘢係最爆㗎啦，係咪先？你最簡單係邊個抽臨咗走去抽水啊？即刻嗰單嘢最爆，係咪？咩叫個女仔二千？我唔係好明。二千年啊，定係2000年出世你哋咩啊？未？2000年係啊，民建聯噶嘛，嗰個女仔係啊，仲要之前參選港姐跟住退選啊嘛，係啊。咁啊係咯，廿幾歲，唔係佢呢單嘢夠爆啦，係嘛？嗱，我講共鳴感就係，如果你喺自媒體，你可能講呢一單嘢嘅有關嘢都可能會係爆嘅。OK，其實最重要就係自媒體咧，你想自媒體做乜嘢？你想要粉絲流量，定係你想做你自己想做嘅？即係你用呢個自媒體，到底你個目的係想要揾錢，定係呢個自媒體係想做你自己嘅一個講你自己嘅嘢？係啦，所以你呢樣嘢你一定要好清楚嘅，呢個第一樣嘢係啦。長期做咗流量，又做咗自己嗱，呢樣嘢咁，所以你做嘅嘢係你自己中意先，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就係、你做咗嗰樣嘢嘅流量可唔可以變現？因為呢樣嘢，如果你一講自媒體咧，就一定會牽涉到你嘅流量是否能變現嘅。如果你嘅流量不能變現咧，其實都好慘嘅。而家其實都幾多人係做到流量，但係做唔到變現，係啦。而且變現唔等於流量一定要好高，係啦。呢個係真嘅，因為變現係一個講緊你點樣自媒體嘅轉化方式，同你係咪一個獲得大流量未必有畫上等號。不過如果你流量大，你想變現唔難。我可以話俾你聽，流量大，你想變現係唔難嘅，係啦，係啦，做自己咯，係啊，好似做自己係最好噶啦，因為
你只有做自己先可以做得耐，就等於其實我一路分享 MBTI 都係講緊嘅，你點樣樣去跟住你嘅性格個心流狀態去做你認為係自己係舒服嘅嘢，做你合適嘅嘢，發揮你嘅天賦，因為咁樣你先可以做得耐同埋做得好。同樣道理，你嘅自媒體，你一定係做翻你自己中意嘅嘢，post 一啲你自己有興趣嘅嘢，然後咁嗰樣嘢你先可以 keep 住去做。因為自媒體唔係話我3日唔埋2日做一次咁樣，你個係會有流量或者你會有成績，係唔會嘅，係一樣係啦。所以呢個最重要嘅就係你點樣可以令到你可以持續地做，你先至有結果嘅。係啦，好似譬如話 Jackie 話，每條片過萬 view 啊，咁樣要變現係容易嘅。當然你都要睇咩領域啦，但係你要令到呢條片每條片過萬，你都唔係話一日唔埋3日，一個月先出1-2個 po 咁樣，你都係唔會過萬。即係我可以咁樣樣去講，有一種持續性去做呢件事先會有發酵。咁你可以持續地去做，咁你第一樣嘢就係你入面嘅內容或者你自己嘅傾向都係做嘅。但係唔係所有人都有興趣做自媒體嘅，有啲人可能係冇興趣做自媒體嘅。OK，呢個係都唔係話太緊要嘅。但係如果你話我嘅生意係冇同自媒體掛鈎，就難啦，係啦。但係如果你話我嘅個人同自媒體冇掛鈎，呢件事係冇關係。所以你一定要去意識到，你做自媒體嘅原因是為咗賺錢咧，同你嘅生意有關係咧，定係你個人嘅 express feeling 咁樣樣嘅，係啦，咁咯。OK，我睇下下一次去講咩先，我搜集下大家嘅意見先咋。誒，我見有好多人講陌生人點樣去認識係嘛？咁我點樣識陌生人？點樣同陌生人打好關係？即係快速建立關係啦，係嘛？大家係想知呢樣嘢，咁呢樣嘢就真係同 MBTI 有關係，係嘛？或者我講下點樣可以比較快去知道嗰個人係咩性格，好嘛？而唔需要做測驗。咦，我啱啱收到張卡片，好有趣。因為咧，我其實想分享下，但我話揾唔到張卡片。因為我最近咧收咗張卡片，嗰張卡片好得意嘅，成張卡片全部都係字嚟，乜乜乜乜公司乜乜乜，然後做乜乜職位電話，跟住後面就有一大堆佢嘅項目，叭叭叭叭都係一堆字。咁我一睇呢張卡片，我就知道佢係一個 S 人。因為成張卡片係冇設計嘅，即係對於 N 人嚟講係冇設計，或者應該咁講，對於佢嚟講係已經係設計咗㗎啦。OK，咁所以，但係好明顯，佢啲字嘅尺寸啊，所有嘢咧，都係以實用性為主，係快速表達到佢未必一定係 SJ 啊，可以係 SP 噶，佢係快速表達到佢想表達嘅嘢。係啦，但係成張卡咧攞上去手咧，誒、喺某啲 N 人嚟講叫做係冇設計，但係可能佢設計咗，係啦。咁所以你一攞張卡你就知道佢 S 人，你一係知道佢 S 人，你就知道咧，如果你要同佢傾偈，一定係講啲具體嘅嘢。如果你同佢講啲虛無縹緲嘅畫大餅咧，佢唔係好 buy。你講啲實際嘅，即刻到手嘅嘢。穩冇唔係穩唔穩陣呢啲嘢，你起碼我唔知佢 SJ 定 SP，但係佢肯定就 S 係啦。咁你如果你去知道 S 嘅時候，你再同佢傾偈，你咪講中對方嗰樣嘢咯，係嘛？咁好啦，我下次嘅 topic 就係講一啲你點樣樣可以快速去identify 到佢係一個乜嘢性格嘅人，然後你可以去同佢溝通到拉近關係，好嘛？呢個係我下一次嘅主題，咁我就會喺翻嗰個MBTI 個群度掟出嚟㗎，好嘛？咁我好啦，去到定咗我下一次嘅方案啦，咁啊今晚就可以早啲休息啦，各位。咁我稍後會將個主題擺翻落個群度嘅，同埋預告下一個禮拜一嘅主題。OK，好，咁大家冇嘢問嘅話，今晚到呢度啦，各位早唞，拜拜。